都有嚇，咁其他人都好健康喎。嗱喺香港咧，其實咧好多時候西醫咧會俾抗生素，但係好多時候咧，我哋係咪需要食咧？其實未必需要嘅喎。嗱喺坊間成日有個傳說或者有個誤會以為咧，病得犀利咧要食抗生素，一食抗生素咧啲燒咧快退啲，啲咳快好啲，係嘛？嗱咁事實上係唔係嘅咧？嗱首先我哋要知道咧咩叫感冒先。嗱感冒咧全名咧叫上呼吸道感染，即係話我哋個聲帶啊、喉嚨啊、鼻咽呢啲上呼吸道咧俾人感染咗，俾啲嘢感染咗。上呼吸道咧又包括呢度好多嘢㗎嗱，例如係鼻咽啦、咽喉啦、氣管啦，呢啲係上呼吸道。嗱咁原來咧，如果有啲病毒侵入咗我哋上呼吸道，令到我哋感冒嘅話咧，其實係冇乜嘢可以殺得到啲病毒㗎喎，除非你食抗病毒藥，亦即係我哋以前咧聽過嘅 Tamiflu 特敏福，有冇人食過特敏福啊？冇係嘛？嗱，如果你要殺嗰啲病毒嚟醫好個病咧，你自己都要付出啲代價嘅喎，因為咧抗生素本身有副作用，殺病毒嘅抗生素咧副作用就更大啦。嗱，抗生素咧唔係萬能藥嚟嘅。嗱，首先咧，抗生素咧就係適用喺啲細菌性嘅感冒，但係咧就唔能夠咧醫好所有感染嘅。嗱，對一般嘅大部分嘅病毒性感冒咧，又食抗生素咧係冇意思嘅，俾咗錢又唔會令你快好。嗱，最重要嘅方係咩咧？有陣時你肯俾錢去買抗生素，你係因為想快啲好同舒服啲。咁但係咧，我可以話俾你聽，抗生素咧係唔會治癒感染嘅，亦都唔會咧加速你痊癒嘅。甚至咧，抗生素咧食咗可能仲唔舒服喎，包括咩咧？嘔心啊、嘔吐啊、過敏啊，等等等等。嗱，咁如果要醫好感冒咧，你除咗睇我本書之外，最簡單就休息飲水啦。咁咧，千祈唔好叫醫生開抗生素，亦都唔好話醫生話開抗生素咧，你就要去食。咁有啲咩病先要食抗生素？咩病唔使咧？好簡單嘅啫，凡係病毒性嘅病咧，就唔使食抗生素嘅。即係例如普通嘅傷風啊、流感、水痘、手足口病，除非咧食特敏福。嗱，咁有啲咩病需要食抗生素咧？例如中耳炎、尿道炎咧，呢啲就要啦。嗱，咁可能咧大家唔信啊，因為好多人睇醫生都食抗生素嚇，覺得有好處嚇，貴啲係抵嘅。嗱，大概喺2011年咧，陳馮富珍就講啦，而家藥物嘅失效嘅速度咧，遠遠超過即係替代藥物嘅研發速度。你呢度講咩咧？就係話原來抗生素咧一用得多咧，會慢失效。呢一個就叫抗生素嘅耐藥性，即係用長咗隻藥啦。咁咧，所以咧，大家即係下次咳啊感冒睇醫生咧，就真係諗清楚需唔需要食抗生素啦。咁或者大家我見有啲人而家都皺晒眉，好疑惑喎嚇，即係我係中醫嘅唱衰西醫㗎啦。你知唔知呢啲圖邊度攞落嚟㗎？係咪好熟口面啊？衛生署攞落嚟嘅，呢樣嘢衛生署講咗好多年啦，只不過冇人聽。喺最近幾年咧，衛生署喺電視賣廣告咧，啲人先至開始咧了解多啲抗生素。好，咁啊講第二個問題啦。咁可能大家呢1年半年都冇食過抗生素，咁但係大家呢幾個月